Kumi 嘅 Special Active 避震器，今日呢部車真係要急需安裝喎，因為要應付香港嘅路況。而家就試車啦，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Tesla 嘅 Model Y 裝咗 Kumi 嘅 Special Active 嘅 FSD 避震啊。咁啊，呢啲粒路都應該都試到噶啦。慢慢車住先，感覺上有冇唔同到呢？明顯唔同咗嘅，因為之前嗰個避震原廠用咗4年，咁啊近排覺得越嚟越硬咁樣，好似越嚟越鈍。咁啊啱啱換咗行緊呢啲細路啲細嘅凳嘅位，覺得都軟熟咗嘅架車。OK， 明白。咁啊，呢度我哋又試下快車睇下個操控感係點樣。啱嗰段路又覺得有咩唔同咗？因為比較多彎啊。啱啱嘗試加速啦，喺啲細路，喺天橋位加速，咁穩定，好穩定，非常好。好，即係唔會話左搖右擺嘅啫。係啊，真係好定嘅，即係唔會側埋一邊啊！呢啲全部都冇。明白。OK， 試完車度，問一問車主先，個感覺換咗套避震機有咩改變㗎？值回票價嘅，我覺得多謝先。係啊，咁舒服咗啦。頭先成段路行過嚟荃灣咁，天橋啲駁位啊、凹凸位啊或者啲碎路啊，咁都合乎預期好嘅。OK， 明白。咁啊，即係你改善咗個凳嗰種感覺啦。係啦，即係冇以前咁凳啊。係因為始終可能原裝本身個避震已經硬啦，加上可能用咗4年，其實佢嗰個效能都真係明顯差咗，咁所以真係時候要換咯。OK， 明白。咁啊，多謝車主啦。咁啊講翻我哋個意見啦，俾我哋聽啦。好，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33啦，電話278079943嘅，我哋亞洲汽車助理有限公司。好，唔該晒。唔該。